有請翻陳小姐啦、Hugo 啦，同埋另外一位企業家 Joyce 一齊就座先。好，大家俾啲掌聲先好嘛？咁我哋揾咗另外一個女企業家阿 Joyce 咧，同大家講兩句嘅，可唔可以好簡單介紹下自己先啊 Joyce？Hello， 大家好，我係 Joyce 啦，係啦，咁我都做咗喺阿里巴巴做咗16年啦，係啦。16年係啦，係啦，咁我就啱啱頭先阿 Hugo 啦，係啦，個服務啱啱我覺得非常之好，我都啱啱成為佢新嘅客戶，係啦冇錯，所以我覺得喺阿里巴巴個平台其實咧係除咗我做產品啦，然後係俾咗我係有啲其他係我平時係唔知去邊人攞啲 connection 翻嚟嘅，所以就算個匯錢咧係俾咗一個好方便啦。因為我之前我都係用翻好傳統匯錢咁啦，所以我覺得係喺阿里巴巴係除咗產品啦，好多我都有即係有好多嘢好有可能係啦。可唔可以講下你公司係做啲乜啊？有啲咩品牌等大家認識下你呢個女企業家先啊？咁咧嗱，我公司其實我自己都係一個做廠啦，我做咗成20幾年一個工廠妹啦，都係咁，但係係做啲陶瓷公仔，主要係人工手繪嗰啲啊。咁我今日都帶有啲產品過嚟俾大家去睇下，係啦。咁好多係公仔陶瓷嗰邊啦。咁我主要其實咧我就調翻轉，其實我係做開出口嘅。咁我係啱啱呢1-2年咧，因為咧係即係唔同嘅轉變啦，由疫情嗰陣時我係做口罩啦，所以今日你在座每一位喺個袋裏邊係我係代表我創業會係，所以個袋裏邊有啲係已經有啲我本身我公司做產品啦。大家俾啲掌聲佢先，佢 sponsor 咗少少禮品俾今日啊，有拎到袋嘅朋友，好繼續。冇錯，係啦。咁我覺得頭先講啦，譬如我除咗陶瓷產品啦，因為我做出口啊，咁出口一般嚟講都係即係需要一個量啦，尤其做廠咧一個 MOQ 咁啦。咁但係就因為係即係呢幾年，譬如應該我諗係個疫情啦，係啦，即係2000年嗰陣時啦。咁我本身我就係自己都有做個品牌係做口罩嘅。咁就點解我係無端端會做口罩咧？即係因為同我都冇乜點關咁樣，就係因為我就喺阿里巴巴呢個平台又可以識咗唔同嘅供應商。我覺得譬如係啱啱係嗰陣時係大家即係屋企人有需要口罩啦。咁我覺得咧，我就因為我本身對個產品質量我都有啲要求，即係包括我自己我做嘅禮品啦，係啦，咁各方面啦。咁所以我就覺得我想做一個口罩係即係我自己，除咗我自己可以即係家人可以用到啦，我都想去幫到好多譬如啱啱嗰陣時又缺乏呢嘅口罩啊嘛，所以我就自己喺呢個阿里巴巴平台有啲 connection 有啲 supplier 咁啦，咁我就自己就係親自真係投入咗落去生產口罩咁樣咯，係啦，所以就慢慢跟住咧就係因為嗱疫情完咗啦，係咪先？咁你知道個需求啊，我意思係譬如其實咧個市場嚟講咧係成日都變咁樣啦，係啦，咁我就覺得咧，譬如喺個平台上面咧，其實咧我想揾啲咩冇揾廠家都揾客戶咧，喺個平台我係即係好多嘢都係可以揾到咯。就好似我就係因為如果我本身係就係因為有裝阿里巴巴係令到我咧係覺得我自己睇啲嘢係即係比之前，因為我之前係真係困喺個工廠嗰邊，因為可能即係每日可能即係除咗即係譬如你知道我要做女性咁啦，咁除咗我哋譬如可能我自己譬如有個自己嘅公司啦咁同埋自己都要兼顧埋屋企嘛，即係都有小朋友咁先，咁有湊仔啦咁先好多嘢，咁咪就好多嘢就係變咗係未必係咁多時間去做，咁但係就變咗自己比較局限咗自己諗法咯。咁但係我就譬如呢幾年咁啦，譬如由個疫情做口罩嗰陣時開始，咁我就接觸到零售咁咯，所以我係做零售都有啲即係啱啱係點講？啱啱喺頭先有都睇片啦，係咪先？啱啱喺應該我哋9月啦，咁上個月啱啱就做一個發佈會啦，同阿 Grace 啦、陳凱琳啦。咁我覺得譬如因為我個品牌做啲乜嘢嘅咧？我做首飾嘅，係啦。就做下陶瓷，再做口罩，再去變咗做首飾品牌啦。係啦，冇錯冇錯，係啦，咁係咯。好。犀利嗱，咁而家咧，我一陣咧會有啲問題咧，都會訪問下幾位先。咁咧，跟住咧就到大家，因為我相信大家對 X-Transfer 啊、陳小姐或者阿 Joyce 咧，都可能仲有啲問題想問嘅。咁我就都可以有啲問題要交俾大家問啦。咁但係而家我先問咗先，因為咧已經 mark 咗啲問題咧，之前有啲朋友想問嘅，咁我就3個我都隨便咁去問下啦，因為都係之前有啲觀眾咧佢 send 俾我話我希望想知啊咁樣，咁我就先問下先。咁我首先第一條問題咧，想問一啲同電商有關嘅嘢嘅，咁應該呢啲問題就問呢2位多啲啦。你哋覺得電商成為一個電商入邊有冇啲咩特質係一定需要有嘅咧？咁你試下答下先啦，係啊。
我諗特質咧，我覺得係譬如可能我本身係覺得係除咗個信義啦，即係我哋做咩？譬如信義產品同埋個服務咯，我覺得呢個係一個三大嘅主要嘅因素咯，係啦。我覺得係呢三樣嘢係啦。咁尤其係譬如講翻譬如信義嚟講啦，譬如可能即係而家嚟講，譬如好多時你譬如其實好多嘢咧係覺得即係好多嘅譬如可能動實派啦，有好多選擇。譬如你阿里巴巴上去，我門想我本身可唔可以假設我想揾隻陶瓷杯嘅，你打個 key 啊，打個杯嗰度，哇上邊真係唔知有幾萬間咁，但係我哋點樣係令到我哋個客人係對我哋咩？我覺得係即係我哋覺得係譬如我覺得譬如看個信譽嗰邊咯，即係譬如看個客俾到機會我哋可以即係做張單。咁我無論係大單定細單咁樣，我都係每一單我都譬如啲即係包括我自己啦、我同事啦，我都覺得譬如看我真係會。即係即係俾啲心機，即係俾多啲嘅，即係個客去即係做好呢張，就冇話個客咧張單譬如係大定細，大我又即係對佢咩啲咁。咁我覺得佢個客人嚟講啦，譬如我哋係做電商都好啦，其實好多嘢係由我哋係慢慢即係個客慢慢去湊，即係去湊，即係去湊大佢。都係信譽同一啲係啦，冇錯係啦，對客傾偈嘅服務體驗咁樣。冇錯係啦。好咁啊，陳小姐你覺得咧？你覺得做一個電商有啲咩特質係需要俾到啲 insight 大家咧？我諗做電商係日日都要摸住個電腦咯，即係唔好諗住有一日要休息咯，係咪好 harsh 啊？阿 Terry 就係成日都咁講，係啊，成日逼佢啊，係啊，成日又要覆時間又要快啦，即係4個 hours 之內啦，行內嗰個指數咁對客細心或者其實攞個信譽度呢個都必然啦，因為唔係咁佢好快就會去揾到第二個，因為喺上面揾第二個好容易嘅啫，係咪？再揾相當嘅大把供應商係咪？點解要揾你呢？係咪？一係就鬥平啦，一係就鬥服務好啦。我諗呢樣嘢都係，同埋要 keep 住同佢聯絡咯。就算佢2個星期唔揾你咁，可能你都要揾下去咯。咁上面嘅平台就係逼你每日都要睇，每日都要 hea 下佢啊，每日都要湊下佢啊，咁樣咯。好。咁4個鐘要覆，咁如果佢凌晨問你，咁其實你瞓緊覺，你咪過咗4個鐘，咁咪符合唔到嗰個 service level 咯。呢個可以答到你嘅，因為佢係一個 average 嚟嘅，咁你有一個24個鐘，有一個1個鐘，咁咪會有12個鐘咯，係啊。所以譬如你一個覆得快啲，一個覆得慢啲，4個鐘係真係拉勻嘅 percentage 嚟。所以如果唔使驚，如果你話哇4個鐘我瞓覺一瞓醒冇咗啦，係啊。咁你又要幫襯 AI 啦，因為 AI 係即刻幫你覆嘅 ，AI 係有個功能可以幫你即刻覆嘅。係啊。好，跟住啦，咁我問第2條問題啦。第2條問題咧，可能問 Joyce 會多少少嘅。咁啊，你都用咗呢個16年嘅電商經驗啦，即係用咗好耐啦，見你有冇去分享一下呢16年喺電商上面有冇啲咩轉變啊，或者你睇到嘅世界有冇啲咩轉變咁樣咧？因為咁嘅，因為我其實咧頭先講，我本身係即係因為我做傳統啊，即係我係做啲傳統生意啦，咁有自己有廠啦，咁我都係好多時都係用翻傳統嘅方法啦，即係可能我哋除咗我去譬如可能擺展會啦，咁都係我之前不嬲都係用開咁樣啦個展會啦，咁譬如可能即係因為而家譬如可能因為轉咗去 online 嗰邊比較多啲，係啦，即係譬如啱啱即係譬如就裝咗阿里巴巴平台啦，因為之前嚟講係。譬如可能展覽可能3幾日，咁我都要即係個成本又高啦，係咪先？同埋咧係個展會係呢幾年係嗰個效果係即係同以前好差咗好多咁講，係啦，本身可能個成本好直接啊，係冇錯，因為呢個係真係個事實啦。咁啊同埋尤其依家嚟講，即係可能即係個競爭啦，同埋依家啲生意都唔係咁即係咯，都唔係咁容易嘅，覺得係。咁每一單生意翻嚟，你個 profit margin， 即係我意思係你個毛利都係即係好。即係咯，有限啦，都係，因為個客咧真係好透明，即係個客好清楚，譬如可咩價位咁，即係，所以你要點樣攞張單咧？除咗價錢，我哋即係我有競爭啦，咁所以我哋都係喺翻呢邊都想節省一啲成本，所以喺翻我哋展覽會就會即係會少啲去擺啦，係咪先？咁就會即係多啲時間即係多啲嘅資源喺翻 online 嗰邊，因為真係可以即係喺冇受時間限制啦，24小時你隨時翻屋企湊人仔，跟住點樣你可以再去即係喺屋企撳下電腦都可以，即係有個即係都有盈虧入嚟你去覆佢啊嘛先。咁所以我覺得我諗係個成本咯，我諗成本係啦，同埋就係話可以頭先講啦，即係譬如我去擺展會，我限制咗，譬如我本身我自己做陶瓷做公仔咁啦，咁我覺得譬如我就因為 online 嚟講咧，就變我喺上邊咯，去揾到好多唔同嘅即係好嘅 supply 咁樣，即係嗱唔係讚我好似我咁啦，咁我都起碼我用咗16年咁樣咯，咁我覺得咧係即係俾個客戶啦，
係咪先？即係俾個客戶有個信譽咁咯，係啦。即係譬如可能我哋都即係逼即係畢竟啦，好似 Adeline 咁樣，譬如我4年，我覺得佢好叻嘅已經係。因為我咧就可能即係比較點講咧係比較因為佢即係好進取嘅，因為就係話個平台嚟講咧，譬如由電商嚟講，其實咧好多時要靠翻我哋自己，要點樣即係點樣去做啊，即係點樣去經營咁講，即係好似我哋咁樣，譬如好似我哋即係我哋翻學咁，我唔係交咗學費俾老師咁，一定我係即係小朋友一定會。即係會考得好啦嘛先，咁中間其實要睇我點樣去湊佢咯。即係好似平台都係咁，我唔係話我交個平台，我交個錢俾你，俾阿里巴巴，俾 Terry 喎。咁你有冇 guarantee 我攞咩單啊？我下個月攞咩單啊先？咁我覺得係其實咧係我哋譬如可能個平台就擺咗喺度，但係睇下我哋點樣去。即係點樣係我哋自己 put 多啲 effort， 真係用心。點樣運作啦？冇錯，係啦。咁呢個先有多啲嘅效果出嚟咯，係啦。係啦。咁如果真係擺咗好多 effort 落去裏邊，咁到時成後就即係睇翻，即係除咗個平台啦，咁就睇翻個市場嘅變化，都有好多唔同原因。咁但係我就覺得係好多時就覺得，我覺得係某啲時候你捉住個機會咯，因為有時候機會咧嚟到，咁你係都有少少冒險咁講，即係點講咧？譬如可能咁你先有個機會，有時過咗就冇嘅機會，就係咁啊。所以我一般嚟講，我係即係除咗即係好似依家咁樣啦，譬如可能譬如頭先講阿 Terry 都講個零售真係好難做，我都覺得係可能咁。但係我即係我反而喺翻譬如可能我舊年啦，我只係做咗零售，即係加入零售呢行啦咁講，咁係俾咗其他啲體驗我，令到我有其他啲學習咯。咁我所以就話譬如可能即係你其他某啲嘢咧，譬如可能係咪即刻你話我開咗鋪頭係咪即刻？哇！即係啲人幫我買壽司，你即刻係發咗定點樣咧？咁其實係我覺得係除咗我中間係俾我學習啦，咁另外第二樣咧就係其實某啲嘢咧，我係啱啱係最近啱啱就做完個活動啦，啱啱最近咁樣講啦，係咁跟住我就我做活動啦，就成功轉型到啦。就係啦，我就有啲客戶咧就係覺得我啲嘢即係某啲項目，今日做我遲啲就會同你講啦，就分享下啦。所以我打斷下先，因為我哋嘅 Q&A 時間有啲長，我哋差唔多就要完啦。咁陳小姐咧，你覺得3年前後有冇咩分別咧？你覺得喺電商嘅世界入邊啦，世界就係每日都改變緊啦。即係如果要 join 就早啲 join 啦。即係好佩服阿 Joyce join 咗16年啦。咁因為佢都應該係越 join 得耐，其實都係計年資嘅，計你做嘅嘢。如果16年都係認真做嘅，佢已經好勁㗎啦。係啊，佢做賣鞋，再賣口罩，再零售商，再陳海琳，再代言人，再 K11開鋪喎。所以你再等你就遲㗎啦。呢個工廠老闆。咁我問少少 X transfer 啦，最後一兩條問題，因為時間，跟住可能開放少少時間俾大家都可以問下問題。係啦，咁如果問 X transfer 關於X transfer 嘅部分啦，其實如果成件事咁最緊要嘅部分都係結匯啦，可唔可以好簡單、好快速同大家講下，其實而家結匯嘅速度啊、服務時間所需要嘅文件同埋上限等等。啱啱其實都提及過，就係成個結匯個流程咧，我哋係24/7嘅。咁啊，除此之外咧，其實基本上你交齊嘢咧，係5分鐘內款項已經係到咗你個個人供應商戶口上面㗎啦。咁另外就係提及到就係可能一啲嘅額度啊上面嘅限制咧，其實呢方面我哋就冇嘅，咁亦都唔佔用你嗰個人5萬蚊一年嗰美金嗰個額度嘅，咁所以就變相就係其實冇乜一個上限嘅限制喺度嘅，係啦。好，咁啊多謝你先。Thank you。咁啊到大家啦，大家針對於陳小姐、Joyce、Hugo 小弟有冇啲咩問題？好，呢個舉手先嚟，可以問先啊。我想問下阿陳小姐咧，你3年嘅即係2年嘅，咁咪譬如好似你啱啱開始建構學習呢段時間係大約幾耐，同埋第一張單係大約幾時生效啊？我諗我哋由上品開始到我哋落第一個廣告係半年之後，即係我哋將所有嘢都 ready 啦，咁先至去買廣告係6個月之後，咁有廣告之後先應該有單嘅。我補充多句。啱啱嗰樣嘢咧，你提緊嘅問題就係你嗰個花費嘅金額啦，轉唔轉化咗做訂單啦？佢主要睇係咪成正比，即係你心目中嘅正比啦，或者睇點樣咯？因為咧，佢會睇幾個 factor 嘅。第一個 factor 係你落嗰個點擊落啲咩字先，即係可能有啲字咧。個效果就會有多啲人問嘅，有啲字咧個效果又少啲人問嘅，咁而 base on你做啲咩產品啊嗰啲等等啦。咁第二樣嘢咧就係你嗰個詢問會變咗做訂單先，即係可能你覆得快啲，覆得慢啲，你覆嘅內容 read 唔 read 到佢嘅 mind 或者撞到咩客，都會影響一件事最大嘅 factor 嘅結果咯。咁但係我哋好處就係你可以操作地去諗到，我呢個有數據啦，我可以優化個數據去優化，然後做到呢個正面嘅結果咯。咁當然啦，佢哋兩位都算係幾好嘅轉化率嘅，咁所以先係一個分享嘅嘉賓。好，跟住係問翻呢個啱啱記得你嘅，咁我哋最後2條問題啦，今日就
呢一條咧想問聲阿 Hugo 嘅，就我留意到喺你個 PowerPoint 入邊咧，好多個地方係講到呢個收付嘅問題咧，前面都有寫住係實物交易嘅實物貿易，係啦。咁我想問下一啲非實物嘅貿易啊，譬如話香港嘅公司咧，為國內嘅公司提供一啲嘅服務、諮詢服務 （consultancy service）。咁呢一類咧就係香港公司 suppose 係同大陸公司去收款啦咁樣嘅。咁喺你哋嘅平台可唔可以處理咧？如果可以處理的話咧，你哋會係咪都會睇翻兩邊嘅做嗰個 compliance check？係咪 for both 大陸同埋香港嘅公司都會做呢個 compliance check？唔該。首先好多謝你非常專業嘅問題。係啦，咁咧啱啱你提到嘅係啱嘅，因為我哋暫時公司咧就淨係支援緊一個實質貨物交易嘅一個匯款嘅，係啦。咁但係如果你話有冇啲服務款項我哋都可以做到咧，都有，但係暫時就淨係支援到 logistics 啫，係啦。係啦，即係運，即係可能譬如你係，譬如我假設你可能係一間內地嘅貨代做船運嘅，咁呢啲其實我哋都做得嘅，係啦。咁但係如果你話你完全係一個服務性嘅行業，即係可能講緊你 consultant 啊呢啲 service 嘅話，係啦，冇錯，係律師費啊呢啲咧，我哋唔做嘅原因係因為咧，我哋 compliance 好難去 evaluate 你呢件事係咪真係發生咗，係啦。但係如果你係一個貨物就好簡單，因為我哋淨係睇個訂單啫，因為睇你個 bill of lading 或者睇你嗰個可能你嗰個好簡單嘅換貨單，可以簡單到係順豐都得嘅，但係至少有一張咁嘅證明你係貨物有出境咯，係啦。呢個問題可以線下你哋再對接，因為我諗應該會有幾多唔同嘅 scenario， 即係呢張單得唔得，嗰張單得唔得嗰啲咯。咁我諗呢個可以試下。係冇錯，可以。好，跟住到最後一條問題。又我唔好意思啊。不過頭先講阿陳小姐喺度落廣告嗰度咧，我諗可能就相對我諗比較少啲，因為就算香港嗰啲客咧100蚊都未必夠。如果你向一日係啊，一日100蚊都未必夠。如果向全世界可能會需要再多啲。不過我想問翻咧，其實作為即係呢個平台咧，會唔會其實啱真係廠方好似阿 Joyce 嗰啲廠方有 backup 嗰啲會適合啲用阿里巴巴？因為其實香港好多都係中間人形式啦，同埋係嘛？陳小姐都係係，但係佢有一個即係可能有啲加工成分，因為你嗰啲金飾有啲加工成分或者有品牌成分。但係作為一個，如果香港好多都係用 trade 左手交右手，或者係就算係品牌，咁其實好多都會可能有好多選擇翻真係廠或者國內。因為頭先撳阿里巴巴嗰度咧都好多 CN 嘅，即係中國嘅。其實我當初2年之前 join 我都覺得我冇優勢嘅嚇，因為我唔夠人平。冇優勢啊嘛 ，trading 冇優勢啊嘛，因為你唔係廠啊嘛。係啊，我面對住香港大陸都好多珠寶廠噶嘛，即係我面對住個優勢就係佢賣1蚊嘅時候，我賣緊個半啊嘛，因為我係 trading 啊嘛，啱啱？你係咪 worry 呢個嘢？係，我一路都 worry 緊，我都一路 worry 緊。但我如果 worry 嘅話，我唔做嘅話，我都係冇客嘅，所以我都係選擇去試。咁我覺得 turn out 最後點解我哋以前香港都做到 trading？即係擺 show 都做到 trading， 啲外國客都肯同我哋買呢。不如你諗下點解？因為我哋都係有好嘅 service， 我哋英文表達能力高。佢話要做嗰隻紅色戒指，我做到俾佢，係啦，就係呢樣嘢。咁當然啦，咁所以你更加要快啲，因為佢哋已經行緊電商啦。你又喺度諗話俾人哋差，俾人哋渣，俾人哋冇用，你連電商都未做，咁你咪更加俾人哋慢咯。我補充下先，因為我接觸嘅客戶好廣啊，我就一個有百幾個 Adeline 喺我身嗰度啦。OK， 咁其實香港做 trade 咧，首先我諗有幾種性質先。有譬如我講賣手機，觀塘開源道一紮，左賣右賣翻俾啲中東佬。可以係一種 business model 嚟嘅，即係佢純粹係有一種 model 係我賣下手機啊，賣下相機啊，賣下啲電子產品啊，拎到啲好嘅價錢一 lock 賣翻嚟，然後細批咁賣出去，可以係 trade 嘅其中一種 model。咁有啲 trade 啦，就係做好多叫 cross sales， 即係譬如我做珠寶嗱，我係揾手鏈、腳鏈、頸鏈、戒指，你成間鋪要嘅嘢，我一次過幫你揾晒所有廠啦，跟住我幫你生產到出嚟啦，我服務好好。咁呢種個偏向陳小姐嗰啲。咁有啲個 trade 就係我加少少 design 啊，我加少少
QC 啊，即係我加少少 service， 加少少 packing 啊，咁你揾我幫你做定製啊，等等，咁又會有啲又再白啲啊，扮廠。我明明係 trade 嚟，我扮我係間廠嘅香港分公司咁樣，我哋都有啲人係會用呢種 model，咁所以 trade 都會有佢自己嘅生存空間同埋領域，咁冇錯嘅，你講得好啱嘅，內地而家好鬼勁㗎啦，因為我都有返大陸教書嘅，我就教內地操作嗰啲人，因為咧老實講，好多內地人會嚟香港開店，而家。即係中港共用啊！即係真係好多內地，我一睇就知佢係內地公司，但係佢香港開個公司，然後開店啦，都會有呢啲。佢哋操作意識好強，人緣都好強。我教啲妹妹話一講係咁舉手，係咁我教用得好快，都會有。咁但係同樣地，我都係揀陳小姐，即係都係3個香港人揾我學，都係會有。咁所以我哋都盡量用翻自己一啲賣點。譬如有啲公司好似阿 Joyce 咁樣，喂，我有個 brand 喎，即係當然佢。老行專啦，唔好要自述用錯字，老前輩啦 ，OK， 用錯前輩。咁所以本身佢有好多 capital 啊，可以做好多嘢，做 brand， 做唔同嘅 product 都會試。咁呢啲係佢自己自身嘅嘢。咁所以我諗我哋香港公司、香港人可能要盡量都揾多啲自己嘅價值咯。即係既然譬如你問我啊，陳小姐2年前見到我覺得個價值係咩咧？就係佢第一頁啦，咩15年法國咩品牌經驗，即係有好多 source 啦。咁好多 source 係解決到有啲買家嘅需求啦，咁即係佢要咩珠寶都 source 到 entertain 到佢啦，咁即係你有好多來源啦，咁再配合佢嘅運營，咁咪 work 咯。咁所以可能都諗，喂，我有咩 value 先？我會唔會有好多 source？我會唔會識 design？我會唔會識乜乜？即係每間公司我哋都會盡量同佢傾，你有啲咩 value 喺身上揾到，然後透過平台發大佢，跟住揾到你屬於你嘅 inquiry， 再解決買家嘅需求，變咗啲訂單。希望係咁樣。咁至於你自己嘅 value 係點咧？可以同我哋傾下啦，或者你自己諗下都可以。咁希望可以答到你。但係都係啱啱陳小姐一個都認同嘅，即係既然我哋香港人都會唔會乜都唔敢試咧？咁就仲細機會揾到客咯。咁希望就可以幫到你哋。好，咁今日講嘅嘢就差唔多啦。非常之多謝大家留到最後差唔多5點，俾啲掌聲自己先。